仲想去邊啊？冇想去邊喎？咁翻去咯。你翻去先啦，我想行多陣。做乜嘢啊？我唔想就係行街睇你食飯，然後搭巴士翻屋企搞嘢。完。咁唔搭巴士啦，同你搭的士啦，好唔好？搭的士，搭飛機一笨。你中意啦，揸架私人飛機嚟兜你啦。而家即刻打價俾你。點解你要咁樣講嘢？點解要你咁樣諗我？點解啊？點解你一定要咁樣諗我咧？我唔係因為想同你搞嘢先同你食飯。喂，我約你食飯，問你想食咩，你話冇所謂，同你去食壽司啦，好唔好？你又話我唔食生冷嘢㗎咁同你食韓國嘢，你話上個禮拜先食。好啦，咁啊打邊爐啦，冇啊凍冰冰。咁你又話兩個人嗌唔到。咁都唔係食茶記啊嘛？今日咩日子啊，小姐？周圍都冇位啊嘛。我話你唔做啲煲，你個可唔可以浪漫啲嘅啫？我唔浪漫，我唔浪漫，呢紮咩嚟嘅咧？你知唔知落雨絲濕拎住呢紮嘢喺你公司樓下嗰度等你，係幾咁啊？如果你知道乜嘢係浪漫嘅話，你唔會覺得呢樣嘢係㗎。我就覺得而家咧咁樣喺街度嗌交咧就好嘅。係啊，你想點啫？其實你想要啲咩啊？點解我哋唔可以好似人哋咁拍拖啊？你咁想好似人哋咁拍拖，你唔同人哋拍拖？你講咩啊？我講嘢講一次。咁唔好講啦！我試着去回憶你說話裏的暗示，怎麼笑着說真不介意，似諷刺。其實分是我沒有盡你知，切合你心意，陪行街睇戲吃飯，每日如是。何誰的每晚聽你訴苦一次，平日我受氣沒說給你知，同到節日要新意，自製心意又說便宜，燭光的眼親煽動誰的不智，求花錢換取真摯，誰可保證付出得夠多就會開花結果？我做足的功課也未夠將功補過，努力去愛你算什麼？誰可保證學會的夠多？羅曼史可改寫過，只懂體貼你是我真的傻，放低了自我，最後卻失去了那自我。怎麼對待你先感滿意？靠精緻，還是饋贈禮物那些舊事？無謂再望你相似，受你恩賜，任你處置。匆匆一輩子要實際得可以，如今只是也未遲。誰可保證付出得夠多就會開花結果？我做足的功課也未夠將功補過，努力去愛你算什麼？誰可保證學會的夠多？
失去了那自我。要是拍拖，拍得像一種工作，被你解僱，總算幫我提前到個大假，悠然自處，讓我想清楚。誰可保證付出得夠多，就會開花結果？我做足的功課，也未夠將功補過，努力去愛你算什麼？誰可保證學會的夠多？羅曼史可改寫過，唔好走啊！感激你送贈我這一課，自知道讓那對象錯，怎去愛也是錯。